口唱歌。嗱，你經歷好多啊，即係經歷好多咩咧？做嗰啲咧兒童嘅歌唱比賽或者咩歌唱比賽都好啊，做呢啲評判，你今日對佢哋有啲咩評價咧？好高分啦，100分咁滯啦。真係犀利啊！係嘛？俾掌聲佢哋先啦，哇！真係犀利。我好犀利喎，啲 fans 喎。唔係啊，今日其實係等緊你啊，我意思冇得你會喺度啦，所以大家都駐足喺度啦。係吧？咁之後你嚟咧，影咗所有嘅小朋友都覺得好陳嚟晒。啲小朋友喺邊啊？啊，有喺度。我見大朋友多啲嚟啊！我冇約佢哋㗎，不過佢哋自己就嚟㗎，因為我話咗你會嚟啊嘛。即刻個個整出嚟，今日要唱歌，唱俾你聽嘅，所以搞到好 fun，叫你4點半嚟，等咗你25分鐘。幾年？帶啲小朋友得㗎啦。好，你知唔知今日邀請你嚟咧？點咧？順便咧向你請教，我知唔知我次邀請嘉賓嚟到呢一度唱歌咧，之後都唔係傳緋聞啊，有啲嘢嗰樣。得啦，我同你一定唔會有事，你放心。聽到啊？我哋一定唔會有事，你放心。聽到啦。我呢個係啲狗仔絕緣體嚟，你放心。係啊，即係我費事佢哋唔會。哦。啊，真係要講聲，真係唔會啊。你真係咁野桃花。係，即係主要今次係利用你嘅，因為你嘅形象好，即係個家長全部都好中意你咁啊，所以形象好就唔會有呢啲。你全部睇晒男仔就冇事咯，但可能男仔都會傳其他嘢。我就係咯。大鑊。小妹妹啊！我老豆死我咗。家教好嚴㗎，我認識阿強。係啊。係啊，家教好嚴，好嚴格。有冇見阿陳生？我呢排死。我就話約佢飲茶，但係有時现实告诉我，今夜你想要梦什么？梦里外的我是否都要你不做选择？我就这一颗心，整夜都闭不了眼睛，为何明明多爱情，却又不靠近？海哭的声音，看世界谁又没上流星，已经到天明，一定不是我，至少我很爱着你，可是泪水就连泪水也都不靠近。
講，咁我問下你會幾時有啫？都未結婚，何來有細路咧？唉，真係。聽幾時啊？唔好問呢個問題咁樣。我呢個海港城，我